我哋咧就講下之前咧，我哋就講過話點樣將個 cell 變成一個顏色啦。咁但係我點樣可以令到佢變成一個按鈕咧？嗱，咩叫 button 咧？首先就話俾你聽個用處就係，假設我而家咧就喺 Sheet 2，咁我撳一個掣，你見到有隻手啦，一撳佢咧就識得去呢個 Sheet 3嘅 A1 呢個 cell 嘅。OK， 嗱，譬如我而家撳佢啦，一撳。咁我而家咧就去咗 Sheet 3噶啦。咁好啦，我翻去 Sheet 2先啊。咁我點做咧？首先我哋要知道個 formula 咧叫做 hyperlink。譬如叫做hyperlink 啦，就係超連結啦。呢個 formula 佢只係有兩樣嘢你要填嘅，一個就係個 link location， 即係話你要連接去邊一個工作表裏面嘅邊個 cell 啦，即係 worksheet 啦。第二個就係 friendly name， 即係佢叫咩名啦。呢度咧我就先 skip 咗佢先，我先填咗 friendly name 先 ，button， 我叫 button 啦。呢度咧你可以打一個 formula 嘅，我之後做會計嗰個咧我就會 show 俾你睇點樣可以自己跳。咁呢度我就手打咗俾你睇先，等你了解咗點做先。好啦，跟住 link location 咧，我先做一個傳統嘅方法，就係手打。咁佢就一定要用 single quote 包住嘅。因為佢係一個字串，咁咧就要用呢個 pound key 就係嗰個井號啦，跟住然之後咧就打呢個 worksheet 名，因為我要去 sheet 3係咪？咁所以我就要打 sheet 3啦，記住唔可以串錯，大世界都唔可以串錯，一定要一模一樣。sheet 3跟住然之後 A1 咁啦，譬如 enter， 咁我整咗個叫 button 嘅東西咯。咁我咧一撳佢，佢自動就去咗邊度啊 ？A1 喺邊個 worksheet 度啊 ？Sheet 3嗰度啦。咁我當然啦，你話喂，我有乜理由個個咁打啊？係咪？嗱，譬如好似呢個咁咯，改做 A button 咁啊，咁佢就變咗 A button 啦。咁換句話講咧，其實我只需要令到我呢個 hyperlink 嘅 formula 會隨住某一堆 cell 轉，咁我咪唔使自己打咯，係咪？咁好啦，譬如想整 sheet 1，嗱我冇 sheet 1喺度，我開翻個 sheet 1先 ，new sheet 係啦 ，sheet 1開咗佢先，跟住然之後咧，嗱翻翻去 sheet 2啦，因為我個 button 喺 sheet 2啊嘛，我想一路整到呢度 sheet 1、sheet 2、sheet 3，咁點做咧？首先我個名可以改啦 ，instead of 係 A button。包住喺個字串入面，我直接指去 A5 呢度啦，或者係 whatever 一個 cell 填咗呢個 worksheet 嘅名嘅。嗱，而家我就咁撳 sheet 1咧，佢同我去咗 sheet 3喎。點解咧？因為我個 formula 呢度咧就係指去 sheet 3噶嘛。咁點啊？我要做嘅嘢咧就有少少巧妙嘅。呢個 sheet 3係咪要指去 A5 啊？但係我而家試俾你睇。如果就咁打 A5 咧，係唔 work 嘅。點解啊？因為佢包咗喺一個 double quote， 佢係一個字串。我打 A5 感嘆號 A1， 嘣，應該就唔 work 嘅。係啦。點解咧？因為頭先已經話俾你睇啦，我根本就冇呢個字串，係咪？但係我就有呢一個井號嘅字串 ，and 我會連接住乜嘢？另一個字串連接住 A5 再 and， 咁你咪見到 A5 咧變咗藍色啊 Excel 咧就會讀 A5 呢個 cell 入面嗰個字串啦，就係 sheet 1啦 OK 再 and 乜嘢咧？一個感嘆號，頭先我哋有一個感嘆號噶嘛 worksheet 嘅名有感嘆號係咪？感嘆號之後咧我就再去 A1 呢個 cell 咁，嗱譬如我今次我改 A2 呢個 cell 啦 enter。咁我而家試下撳 sheet 1呢一個 cell 啦，嘣，佢同我去咗邊啊 ？A2 喺邊度啊 ？sheet 1喎，好啦，我翻 sheet 2先。咁當然啦，我唔想去 A2。如果你呢個 cell 咧，你想轉，咁你就包住一個字串，記住呢度咧係包住咗呢一個字串，而咧 and 一個會喐嘅嘢啦 ，OK？Make sure 你個字串咧係出咗好似頭先咁樣
井號，然之後你個 worksheet 名，感嘆號，然之後一個 cell 嘅 reference。咁我唔需要啦，因為我一定要指去 A1 嘅。OK， 如此類推啦。你見到我因為 A5 係咪可以轉啊？咁好啦，藍色有顏色啊嘛，掃落去，咁係咪有 A6 呢度啦？你見到啦，係咪真係 Sheet 2啊？好啦，去到 Sheet 3啦，呢個係咪 Sheet 3啊？咁我而家試下撳 Sheet 2先，因為我本身已經喺 Sheet 2啦。如果我照咁樣撳咧，我應該會去到呢個 cell 嘅 A1。睇住我一撳，喂，我係咪去咗呢度啊 ？A1 啊，好啦，如果我而家撳 Sheet 3，一撳，我係咪去咗 Sheet 3嘅 A1 啊？係咪？咁其實咧就可以配合翻我哋之前嗰個做法。我哋之前係咪中咗轉顏色啊？嗱，呢個就有少少巧妙，因為點解咧？我本身已經叫咗做 Sheet 1，咁換句話講咧，我就要將我之前整嗰個 conditional formatting 咧轉顏色咧變咗嚟呢度啦。好啦，咁點做啊？我哋用翻上一次嗰個啦 ，OD 出咗個 conditional formatting 啦 ，new rule， 跟住 use a formula， 即係用公式啦，然之後咧 edit rule， 點樣咧？揀咗你呢個 cell 啦，呢個 cell 係咩啊 ？D 幾多啊？睇下先 ，D5 ，OK。咁但係你記住啦，點一點呢度 left click 完之後咧，撳 F4， 因為我要佢跳啊嘛，所以唔可以有一個銀碼喺前面嘅。如果呢個等於呢一個 cell A3 呢個 cell，which is 我哋之前已經揀選係 A3 呢個 cell 出乜嘢啊？出我哋呢個 worksheet 嗰個名啊嘛，係咪 ？A2 會跟住跳啊嘛。如果佢等於佢嘅時候，我就要 format 啦，揀顏色，即係你個字嘅顏色啦。我哋話紫色係嘛？之前紫色字，粗體啦，高咗佢。跟住 fill 係咩咧？白色底，跟住 OK，applies to 邊度啊？所有我哋嗰個 cell， 即係呢度。OK， 喺邊度啊 ？D5 至到 D7。OK， 跟住 apply。OK， 揀咗個 formatting 先 ，Control 1，因為我哋呢度本身有啲 format 喺度，所以要掹走佢，唔要 underline，no color。OK 佢。OK， 咁跟住咧 ，OD 出翻嚟呢度，再 apply 啦。如果佢唔等於啊，我哋 use a formula， 記住呢度啦，點一點個 A5， D5 即係呢個 D5， 記住 F4， 因為呢個要跳嘅。如果佢唔等於 A3 呢度，咁我哋就出紫色，個底 fill 就紫色。font 就出白色，即係個字。OK， 然之後 applies to 呢度咧，掃落去，應該得噶喎，照計 apply。OK 嗱，我知點解啦。你見到呢度啦 ，sheet 2咧揀咗白色啊，但係嗰啲字咧就反而唔係白色喎，咁唔緊要嘅，我哋掹咗啲字。highlight 完佢之後咧 ，Control 1個 font 有冇辦法 ？Hyperlink 可以唔要個 font 先，去研究下個 hyperlink automatic 試下先，應該要轉得，搞掂，好啦，咁你呢度就見到啦，係咪出到啊？自動係嗰隻色啊，即係換句話講咧，我哋上次整嘅呢個咧。就應該唔使加色嘅，黑咗佢。舉個例咁樣，黑晒佢，黑底白字。嗱，呢個我個人慣性啊，黑底白字就係唔出現嘅。呢個 conditional formatting 嚟掹咗佢。OD 呢度係咪有個 A5 啊 ？Edit 係咪有個 A5 同埋 A3 呢個？呢個 rule 掹咗佢。呢度咧 A5
全部掹晒佢 ，delete，apply。OK， 咁係咪黑咗啊？換句話講，我刪咗，即係我 I mean hide 咗佢。咁我照樣撳呢度 sheet one， 係咪同我去咗 sheet one 啊？咁我其實咧可以嗱掹翻佢出嚟啦，呢度掹翻個 A 出嚟啦。係啦，咁我換句話講可以變成一個 tab 咯。假設我改咗呢個先，改到11，改呢個就1，因為你 copy 落去都要好小心。咁1係咪着咗？撳1，佢係咪去咗 A1 of 乜嘢？呢一個 sheet。咁我哋個 worksheet 咧就大功告成啦。好，係咁多，拜拜。